Hello，大家好。上次同大家做完一個硬件方面嘅介紹啦，咁今次呢就會同大家做啲軟件方面嘅介紹嘅。咁如果大家一玩開 Volume 又玩 Raspberry Pi 嘅話呢，咁大家可能都會有一個差唔多嘅相同嘅歷程啦。就係首先玩 Volumio，跟住玩 Wood，跟住玩 Pico Player。咁聲音方面呢，其實 Pico Player 係最好嘅，但係亦都係最難 set。咁最近呢，都唔係最近，可能一兩年啦，年到啦。咁我發現一個軟件呢，叫 Diapite。Diapite 呢，其實係一個簡化版嘅 Debian 嘅系統。咁佢聲音方面呢，會比 Pico Player 更加好少少。咁但係呢，佢就比較難設定啦，同埋個界面就唔係太容易入手嘅，因為佢其實係個 console 嚟嘅。咁但係 一旦你set 好晒所有嘢之後咧，其實佢個聲音啊，或者整體嘅穩定性呢，其實比 Pico Player 更會好少少添。咁今次介紹呢就 Diapite，佢裝咗 Logitech Media Server 同埋一個 Squid Lite 嘅Surface 啦。咁佢個界面呢，其實係用 Chrome 做嗰個界面嘅。咁佢個界面呢，其實係入翻 localhost 嘅。咁入翻去自己一個Chrome 嗰個sorry 入翻去嗰個 Logitech Media Server 嗰個系統，跟住直接喺個界面度操縱。咁咧咁今次咧會有啲使用上嘅技巧要介紹翻嘅。咁第一就係咧開機之後咧係點樣去連接翻嗰部Stealth。咁因為呢啲係個呢啲機係其實係個network streamer 啦。咁你要揾到點用，你要點樣用佢咧？首先你要知道 IP address 先。咁搬完機之後咧，揾 IP address 好易嘅啫，唔需要用其他 app。喺呢度3點，跟住撳 information，你就會見到佢個 IP address 192.168.3.242。咁喺部 PC 度打翻，然後冇9000。打錯咗，冇9000就入到佢個界面啦。呢個就係部主機嘅界面啦。OK，咁另外一個使用 tips 呢，就係、因為佢本身係一個Chrome 嘅界面，呢個係呢個 Chrome 嚟嘅，其實你 sorry 應該係 Chromium，正確啲嚟講係 Chromium。咁呢，你見呢，其實而家呢個畫面呢，其實係有啲慢嘅。咁點解咁慢呢？係因為 Material Skin 呢，呢度其實有啲呢個快啲。Material Skin 呢，佢 update 咗之後呢，可能會少出現一啲bug 啊，或者唔係好流暢嘅情況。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呢，你要入去個 interface 個界面，跟住 under browse，然後 uncheck draw background，uncheck draw background，跟住呢，就出翻去呢，其實係覺得會流暢好多嘅，係咪流暢好多嘅？咁咧第二點啦，係啦，第三點呢，就係、都係同一個 interface 界面，你可以將嗰、個font size 字體較大少少，咁就容易啲睇啦。如果唔係呢，成個遠距離睇個螢幕呢，可能會覺得有啲細嘅。呢個係第三點啦。咁呢，係啦。咁睇到你呢3點之外呢，仲有另一個要介紹嘅，但係呢個介紹呢，就可能要改少少嘅 system 嘅系統啦。咁因為呢，頭先講過 Diapite 係一個簡化版嘅 Debian，佢唔係專門針對聲音上面嘅應用，或者唔係針對一個streamer 而產生嗰個系統。所以呢，所以就算你擺個機喺度呢，一段時間呢，佢個 screen 呢，其實係唔會自動去熄機嘅。咁所以你要用其他方法嚟控制個 screen 嘅 on 同埋 off 啦。
咁較早前咧，我喺個blog 度咧就教大家點樣去寫啲 script，唔係寫啲係用寫啲 script 用個 app 嚟控制個 screen on 同 off 嘅。咁但係始終用 app 都唔係咁方便啦。然後最近我研究咗經過朋友介紹啦，用嗰個叫 Logitech Event Trigger 一個Logitech Media Server 嘅 plugin 嚟控制成部機嘅即係得到一啲 event 就可以控制部機嗰個 status 啦。咁最近研究咗用個 script 直接撳呢個 power button 就可以熄咗個 screen 啦。咁如果要開翻 power button 咧，你只要喺用你手機啦或者用電腦啦，撳呢個 power button 就可以開翻，或者直接播任何歌。係啦，你就可以開翻個 screen 啦，或者接呢個熄都得。係啦，開。咁如果你想知點樣改咧，你可以參考個 description 呢段影片嘅 description 咧。咁下邊就有個簡單嘅介紹，佢點樣去改嗰個第一批嘅系統㗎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歡迎留言。今日就介紹係咁多先，好，拜拜。